唔係次次教嘅餸菜都係臭或者會散，今次要教整嘅一係中意，一係就唔中意。講緊嘅就係有啲人都會覺得有假啦底味嘅羊架啦。指定動作，講講材料先，永遠都拎得起放唔低嘅尊嚴啦。黑椒，自然啊。蒜頭，再見。露絲瑪莉，再見。當然仲有我哋嘅主角假啦底味嘅羊架啦。未完嘅，仲有好似震蛋咁嘅樣嘅薯仔啦，芫茜子、辣椒，仲有燈籠椒。首先，我哋要將啲羊架骨肉分離。咁你喺骨與骨之間切一刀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你可能會問，又使唔使皮肉分離，將後面啲脂肪全部切走呢？做人唔使去到咁盡，況且自己食唔切都冇所謂。切好之後，我哋將啲羊架放喺隻碟度，再掠啲露絲瑪莉落去，反方向向下掠，咁就得噶啦。唔使太大力嘅，因為大力掣會痛，所以要溫柔少少。要去除加拿大味，當然要加蒜頭啦。將佢壓扁連皮，我平時會用刀壓嘅，今日唔知點解咁戇居嘅，搞到紅都手晒。之後加翻啲油，等佢濕潤啲，作用就等啲羊架、蒜頭同露絲瑪莉都可以滋潤一下。濕潤之後，梗係要輕撫下、按摩下，等羊架完全濕透之後，就會產生呢個水乳交融嘅作用。即係點啊？好食咯，唔係點啊？跟住就擺佢入去雪櫃嗰度，醃佢3、5、7、8、9個鐘頭。如果你按耐不住嘅個零鐘頭都 OK 嘅。首先咧就開爐做咩咧？就要燒燶燈籠椒嘅外層。咁啊，燒緊嘅同時咧就講講今日嘅話題先。今集咧我想講下關於呢個人生導師嘅問題嘅。咁啊，自從大台做完呢套叫做《乜女愛作戰》嘅節目之後咧，突然間咧就多咗一批專家走出嚟喎。咁咧就聲稱咧就可以教大家衝破障礙、突破自己。咁喺呢個節目入邊咧，咁就會安排一班參賽者啦，咁就會爬一條9層樓高嘅柱，然之後咧就係以呢個踩鋼線嘅方式行過對面。咁如果你成功挑戰到呢個項目嘅話咧，一班專家就會走過嚟安慰你，就會同你講你已經成功增強咗你嘅自信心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唔肯參加，又或者你失敗咗嘅話咧，一班專家就會走過嚟鬧你啦，就話你係咪唔想玩啊，係咪想放棄啊，係咪想俾人淘汰啊之類嗰啲咁嘅嘢啦。咁我就知道你夠膽爬一條9層樓高嘅柱咧，頂多都係會練大你嘅膽，但係唔會增強你嘅自信心嘅。不過唔緊要啦。咁啊，事隔多年之後咧，當大家都以為呢班專家會隨住呢個潮流消失之際咧，已經燒好咗啦。等我整埋先，轉頭再講。燒好之後，放佢落隻碗度，用保鮮紙包實佢備用。又嚟啦，壓扁啲蒜頭，不過都係啦，唔好用手，用刀。咁樣折磨自己又何苦呢？水滾之後，掉啲辣椒、蒜頭，煲下佢，唔使太耐嘅，分零鐘。想耐啲嘅話，60秒，跟住撈起佢。個燈籠椒咧都焗咗大概10分鐘啦。咁咧而家就可以用水咧就沖乾淨燒燶嘅表面。你可以抹嘅，但係咧沖就會快啲。啱啱燒佢嘅目的咧就係想佢有呢個炭燒嘅味道。咁個燈籠椒咧洗乾淨之後咧，咁就放埋一邊啦。咁啊等陣間切嘅。咁我哋咧就先切咗辣椒嘅丁先，再去埋核。咁點解要去核啊？咁啊去核就等佢隻辣椒咧就冇太辣咁樣嘅，因為所有嘅辣咧都係喺晒啲核嗰度嘅。咁跟住啦，我哋就會將個燈籠椒啦，都係一樣切咗個丁，唔要啲核嘅。咁個燈籠椒咧就當然唔係辣噶啦，咁但係通常冇人會食核嘅。咁除非你有啲特別嘅喜好啦，咁但係我識嘅人入邊咧都係唔食核嘅。
咁好啦，咁洗乾淨之後啦，咁我哋就先切一切個辣椒啦，切碎佢得噶啦，係咁意，唔需要話切到太碎嘅，咁只不過方便一陣打嘅時候咧，打得比較係勻循啲咁解嘅啫。跟住我哋切埋燈籠椒啦，係切到一粒粒，咁OK 啦。切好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擺喺隻碟度，等一陣間打爛佢啦。跟住將全部嘢打爛佢。先加啱啱切好嘅辣椒同埋燈籠椒、芫茜子、孜然粉，仲有青檸汁，可以加可以唔加㗎。所以啱啱之前介紹材料嘅時候係冇提過嘅。油啦，仲有鹽。打好之後試味，你想加啲乜就加啲乜啦。咁而家咧就洗乾淨啲薯仔，洗乾淨完薯仔之後咧，就將佢全部切開一半。點解切開一半啊？快熟啲啊嘛。咁點解你溝女都要上網傾一陣偈先至約出嚟見面呢？都係同樣道理，快熟啲啊嘛。咁水滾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咧加埋啲薯仔落去烚一陣先。咁烚緊嘅同時咧，我哋又做其他嘢噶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可以醃啲羊架啦。咁我哋咧都係一樣啦，好似上次咁，將啲羊架咧就排喺隻碟度。咁點解咁做咧？咁我哋就唔會嘥任何嘅醃料嘅。咁我哋就會撒啲鹽上去先。咁鹽咧就要企高少少撒嘅喎，咁就會勻循啲。使唔使話要擔同梯咁高咧？咁就冇咁嘅必要嘅。撒完鹽之後啦，咁我哋就係會再加翻啲黑椒啦，咁多樣要喺2尺嘅地方度撒啦。撒完黑椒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加翻啲最後嘅醃料啦。咁嗰啲係咩咧？就係孜然粉啦。孜然粉咧主要嚟講咧就去除任何嘅臊味嘅。我哋又反轉佢啦，再醃埋另外一邊，都係加鹽、加黑椒，跟住咧就再加埋呢個孜然粉嘅。啲薯仔咧都已經烚咗一段時間㗎啦，大概5分鐘左右到啦。咁而家攞嚟叉吉吉佢，吉得過嘅話咧，即係代表熟㗎啦。咁好啦，熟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加翻啲油落去個燒烤盤度啦。個目的就等佢香口啲，同埋冇黐底嘅。好多一樣啦。乾嘅話咧，記得加翻啲油。正所謂咧，太乾加啲油，咁就唔使愁。好啦，加完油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埋嗰啲薯仔落去啦。加完薯仔落去之後，我哋做翻個調味，加翻啲鹽啦，加翻啲黑椒啦，同埋可以加翻啲啱啱如果有用剩嘅話，可以加翻啲露絲瑪莉落去嘅，咁焗出嚟咧就會更加香口同埋更加美味噶啦。你焗唔焗唔焗得唔得咧？都可以嘅，你中意咪唔好焗咯。就咁其實淋就咁食都好食噶，只不過我比較中意香口啲先焗佢嘅啫。跟住啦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預熱個焗爐啦。大概475度焗佢10至15分鐘，或者見到表面香脆咁就得噶啦。指定動作，切翻啲牛油落去。而家可以煎啲羊架啦。等個鑊咧就見到冇煙嘅時候啦，我哋就加油，跟住就可以加翻啲羊架落去啦。都係同平時一樣噶啦，纖香一邊，反轉佢，跟住加蒜頭。加露絲瑪莉，仲有加啲咩呢？就係加牛油啦。中間嘅過程呢，咁你就攞翻啲牛油淋翻上去，煎到兩面金黃色呢，咁就可以上碟噶啦。我哋就繼續講埋今日嘅話題先。突然間呢，就有一批專家走出嚟啦。佢哋就係話呢，聲稱喺呢個美國名牌學府修讀呢個人生課程畢業嘅。呢就係仲要係喺某間公司做過，有多年嘅經驗。你以為讀得書多嘅人就會正經啦，點知讀得書多嘅人都係唔正經嘅。佢哋嘅課程入邊呢，就會教一啲比較好身材、樣子娟好嘅女同學呢，就教佢哋剝衫。而呢個衫點識，
遊街示眾，由 A 點行到去 G 點。咁佢咧就係聲稱咧，如果你咁樣做嘅話咧，就會增強自信，單都仲可以簽多幾張添。咁咧最離譜嘅咧就會點咧？佢會逼啲學生啦，幫手收生，做呢個層壓式嘅吹銷，唔係推銷。咁啊，首先我想講咧，咁啊小弟就係喺美國嘅學校度攞呢個大學學位嘅。咁我就已經讀書多年啦。咁但係咧，可能我孤陋寡聞，但我聽都未聽過，見都未見過有呢個人生導師嘅課程可以讀嘅。咁你可能會問，究竟係咪真係有人生導師呢樣嘢呢？咁啊，當然係有啦。通常係點樣呢？我知嗰啲啊，就係一啲喺職場上工作多年嘅人，會教一啲啱啱畢業嘅學生，教你點樣寫履歷表啊，點樣去見工啊，點樣去尋找自己嘅將來啊。高級嗰啲呢，就係會點呢？係會有啲 CEO 啊或者經理級嘅人士教下佢哋嘅下屬點樣去管理啊，諸如此類嗰啲咁嘅嘢啦。咁但係你會問有冇人生導師會教大家去跳樓啊，無端端爬9層高行鋼線啊，着住件泳衣遊街示眾由 A 點行去 G 點啊？咁就聽都未聽過啦。第二咧，我想講咧就係咧，你去讀書唔使要幫佢收生嘅，收生呢啲嘢咧係間公司要做，唔係你要做嘅。同埋層壓式吹銷咧，聽落都興奮啦，但係層壓式推銷咧就真係唔好搞啦。最後想講咧，如果受到威逼利誘，唔俾你退錢，又或者唔俾你走嘅情況之下咧，通常咧我會教大家3樣嘢嘅。第一就係唔好，第二就係嗌停，第三唔係嗌唔好停，而係報警啊！咁如果大家想增強自己嘅自信嘅話咧，咁我就勸喻大家咧就係放鬆心情，唔好樣樣都有一個志在必得嘅心情咧。咁你好多事情都會順利噶啦。正所謂欲速則不達，但係咧如果你心急嘅話咧，只會欲執出一達嘅啫。煎好之後啦，咁啊上碟啦。咁啊為咗保持佢嘅濕潤呢，我哋會將啱啱用完煎完嘅牛油同埋油，同埋啱啱用過嘅蒜頭呢，就會淋喺啲羊架上面嘅，等佢繼續保持呢個濕潤嘅感覺。咁啊睇睇啲薯仔先，咦金黃色咯喎，咁要點啊？攞出嚟啦，仲問燶啦。咁而家可以擺盤啦。擺盤咧就冧高佢啫咪得噶啦，有冇話竅門啊，或者有啲咩技巧噶嘛？冇嘅，咁你鋪高佢冧高佢咁咪靚噶啦。羊架都一樣，豎高晒佢，擺直佢咁就得噶啦。因為咧好多女仔嘅眼光當中咧，都係覺得高就係型，高就係靚嘅。可惜小弟咧咁就係一個比較靚嘅樣子啦，但係又冇6尺嘅身高喎。咁所以咧咁多年嚟都未試過女仔話我靚仔或者話我型嘅。如果一日我可以將我嘅樣擺落個6尺嘅身高入邊嘅話呢，都可能啲人都會覺得我型嘅，或者會覺得我靚仔嘅。不過唔緊要啦，言歸正傳先，我哋就砌好羊架之後，就可以加翻啲辣辣地、甜甜地、酸酸地嘅個醬汁喺側邊啦，擠3滴咁就得噶啦。再多啲可以自己淋水都冇問題嘅。咁啊加埋個老絲瑪尼，完成今日嘅作品。咁啊呢個叫做羊架薯仔辣椒汁，個名都唔好聽嘅餸菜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啱啱咧就教大家整咗個既簡單又複雜，複雜得嚟又簡單嘅一個餸菜，非常之容易。如果大家用少少時間、少少心血，就可以煮到一個好美味嘅晚餐，送俾你身邊最愛嘅人啦。